Thank you， 我哋亦都多謝 Era。係啊，咁啊 Era 講咗好多聲多謝啦，我哋都要多謝 Era 嘅，因為咁多年嚟咧帶俾好多歡樂俾我哋啦。係，無論係多謝定係道歉都好，最緊要係因為我哋知道咧，我哋背負住大家嘅支持同埋期望，所以喺未來嘅日子咧，我哋都會繼續係鞭策自己，做得更加好，為大家帶嚟更加多精彩嘅節目㗎。今日邀請大家嚟到我哋 ViuTV 2026嘅節目巡禮，就係希望可以俾大家見證我哋一路嘅成長。我係 Brian 陳安立，你哋好。大家好，我係 Hailey 陳如希，大家好，好開心咧！大家咧嚟到將軍澳邵氏影城呢一度啦，咁啊大家嚟到咧就知道呢個就係我哋 ViuTV 嘅全新廠房啦。咁啊頭先咧大家可能已經咧去過5廠見過下啦，就係其實我哋晚吹系列啦，包括我拍宵夜咧，都係喺嗰一度拍攝嘅。或者咁香啦，係嘛？啲嘢食香傳咗過嚟係嘛？咁啊嚟到呢一度咧，咁啊鏡頭一轉就已經去到我哋3號嘅廠房啦。咁啊其實呢一個廠房咧就配備咗好多頂級嘅設施啦，咁而且咧大家如果有留意咧，我哋之前咧拍攝嘅 Chill Club 啦、Dancing Crew 啦，以及係今晚即將會首播嘅全民造星6咧，都係喺呢一度拍攝嘅，咁所以可以講咧係我哋高質節目嘅產房嚟㗎。係 Hailey 講得好啱啊！我哋配備呢一個國際級嘅影視基地啦，有好好嘅配套啦，仲有台前幕後傾力嘅付出，完全係集天時地利人和。所以咧喺未來嘅日子咧，2026年咧，我哋會帶大家一齊邁入10週年，為大家帶嚟更加多高質素嘅出品啦。係啦，咁啊 ViuTV 10週年究竟有啲咩熱門話題咧？我哋馬上同大家揭開。強尼大哥你好啊！你好啊 Hailey 姐。係，我知道咧，你之前就有拍過關於即係飲酒嘅節目啦。咁飲酒究竟係咩情況之下飲係最好嘅咧？我好簡單嘅啫，同女人買鞋就一樣啦。開心又飲，唔開心又飲，好天又飲，落雨又飲，放工固然要飲，翻工有陣時都諗住想飲。總之唔同嘅酒有唔同嘅味道，亦都有唔同品嚐嘅方法啦。係，你講得啱嘅，飲酒咧的確係唔限時限嘅。不過如果講好酒咧，其實真係好似你講女士一樣啦。其實咧擺得越耐咧，醞釀係越好㗎。喺你身上我睇到，係，當然就好似 ViuTV 嘅劇集一樣嘅，不斷進步啦，就會越見精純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為咗慶祝10週年咧，我哋都準備咗咧自家製嘅劇集咧作品同大家一齊去乾杯嘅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有請咧就係自家製劇集傳酒人嘅幾位演員同大家見面，包括就係 Mirror 嘅楊樂文 Lockman、Tiger 邱傲然、Danny Summer 夏韶聲同埋徐思喬 Asha， 有請幾位。歡迎晒 Hello， 新聞大哥你好 ，Hello Asha 你好。講到飲酒，第一件事最緊要咩咧？開瓶先啊嘛。咁但係呢間酒吧裏邊咧有好多傳酒嘅，咁佢傳結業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將啲傳酒還翻俾傳呢啲酒嗰個人，咁就探討佢哋嘅故事，跟住然後就見證住我哋呢間酒吧唔同角色嘅人嘅一啲成長咁樣樣。係，咁啊當然即係開咗酒之後咧，梗係要飲第一啖噶嘛。咁啊呢樣嘢咧就要問下 Asha 咯喎，係咪咧？係啦，飲酒最重要嘅嘢就係同大家嘅溝通有幾開心，可以感受到我哋嘅溫暖啦，我哋嘅開心同埋唔開心。講到感受開心，要喺現場同你講聲生日快樂先啦！你琴日生啊嘛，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！多謝。嗱咁啊，飲酒飲到中間啦，即係 keep 住如果未醉嗰時啲微醺係最好 feel 啊！其實唔係講鬼嘅，係，但係佢哋叫我老鬼啊嘛。咁我嘅經驗就多啲。咁呢班蛙鬼咧，即係我係老鬼，佢哋係蛙鬼啦。咁喺呢個傳酒人裏邊咧，我哋係一個 team 嚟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喂，咁啊當然都要。仲有我唔飲酒嘅。哦，你唔飲？但係咧就一語中的嘅講啲嘢，即係好重 point，佢哋一講就聽得明㗎啦。呢個蛙鬼係咪？係。咁啊，當然都要問下啊 Lockman 啦，即係講到係飲酒，喂咁 after taste 究竟係點啊？就要由你嚟講解下喎，係咪咧？哦 ，after taste 嚟講咧，咁我個角色咧就比較得意嘅，咁我覺得呢個角色咧嗰陣味道係比較濃郁嘅，咁但係佢通常又嚟得好快，但係又走得好突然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大家要品嚐我呢個角色個 after taste 要好講緣分，同埋好講你有幾進取咯，係幾咁圓啊佢講得，係好圓啊！即係到時大家一睇就會知㗎啦。冇錯。係。哇！戀愛可以去到一個新嘅高度，牽紅線可以牽到去等高線。我哋有請
戀愛等高線嘅製作人咪度，有請咪度，你好。喂 ，hello 咪 ，hello，即係我哋同你傾下超啲先係啦。你以前拍嘅節目通常係比較極限啲噶嘛？係。愛情係咁極限嘅事嚟嘅咩？對你係。愛情係好極限嘅事嚟㗎。對你。覺咩？係咪啊？係㗎。即係以前嗰啲可以去到爆炸㗎嘛，即係呢個愛情真係可以去到爆炸級。有嘅。係咁啊！一陣間咧就會同你詳細慢慢咁傾下啦。不過講起咧，即係理性啲去諗啊嚇。咁如果要講到談婚論嫁嘅話咧，可能真係要諗清諗楚喎。咁究竟係點咧？睇下先。有請大龍鳳嘅編審兼主持 Michelle 李曉欣。我覺得愛情咧，尤其喺現今呢個年代嚟講咧，佢唔再係跟翻以前嘅次序噶嘛，即係唔係一定要相識先拍拖跟結婚，即係可以拍拖先相識都得噶嘛。但係我哋呢度咧循規蹈矩啲，即係都係傾咗拍拖先，再傾翻結婚啦。傾下拍拖啦，嗱，戀愛綜藝外面知道咗阿 Mike 你會拍噶啦。我好想透過呢個節目嚟參加嘅人，最後真係有人得到戀愛。係啦，咁我哋就行山就係我哋節目嘅包裝啦，我哋就去咗呢一個南美洲嘅秘魯同埋厄瓜多爾度拍攝啦，拍咗1個月。咁我哋就用呢一個山林極地同埋呢一個沒收手提電話咧，去令到我哋嘅參加者咧非常集中咁喺愛情呢件事上面啦。咁就結果而言，我覺得我哋都拍咗一個非常 raw、非常墮肉嘅戀愛節目。哦，咁即刻明晒點解有咁啦，因為通常開始一段戀愛都係溫溫頓頓噶嘛，咁韞住咗佢哋喺咁遠嘅地方，又唔準翻屋企，仲要缺氧喎，見到個女仔真係暈啊咁樣，有種咁嘅感覺咯。我諗應該裏面有呢啲畫面啊，嗱都唔少，係咪啊？因為咧，其實你嘅節目從來都講求一個黃金畫面，即係咪好似希廉話齋去到缺氧暈嗰個就係你想捕捉個黃金畫面，定係喺成個節目裏面你有一樣嘢一定要達到，一定要得到個畫面你先滿足咧？正如我啱啱所講啦，我覺得如果計一個畫面嚟計，就係有人相戀啦。拍攝嘅過程當中有啲波幅啦，當然，但係到最後嘅結果都令人滿意嘅，係咯。會唔會嗰個係你咧？我都想。哇！如果係咁，我就好想睇下啦，即刻，即係睇下究竟咧呢個粉紅泡泡去到一個咁，即係去呢個地方，究竟會變成啲咩樣咧？咁啊，大家到時真係拭目以待啦。不過講到即係如果要談婚論嫁嘅話咧，咁啊當然要腳踏實地啲啦，要理性少少去諗嘅。咁啊，不如交俾你講下咧，你嘅節目嘅內容係關於啲咩嘅咧？好啊！我哋咧將會帶觀眾去世界各地睇佢哋嘅大龍鳳嘅，例如係印度波利活式嘅婚禮，點樣可以慶祝3日3夜嘅呢？又例如歐洲竟然會有女巫喎，同埋會有僵屍新娘，究竟僵屍新娘嘅出現係啲乜呢？同埋會睇下遊牧民族草原上面究竟點樣騎馬仔追女仔咁樣。咁我知道咧，你哋嘅節目入邊咧，有啲人咧係即係首次接受香港媒體嘅訪問嘅，係嘛？冇錯，因為我哋今次去嘅唔同國家啦，即係除咗睇一啲婚嫁嘅民族之外咧，我哋都會睇因為婚嫁而衍生出嚟嘅獨有嘅社會現象嘅。咁例如咧，我哋見到會有綁架新娘啦、女巫嘅世襲婚姻啦，同埋會有新娘市場。而呢一啲 topic 咧就好難叫受訪者喺鏡頭面前接受訪問。係，可能佢哋都會拒絕添啊，分分鐘。係冇錯。咁我哋好幸運啦，即係後尾都揾到一啲受訪者願意出嚟講嘅。咁所以我哋係香港第一個媒體同佢哋訪問啦，希望透過佢哋現身說法咧，俾觀眾知道婚紗背後不為人知嘅故事。辛苦晒兩位喺愛情道路上分別飾演咗媒人啦，同埋大妗姐呢兩個角色。不過呢條愛情道路咧未畫句號㗎，仲有下文嘅。所謂咧方法越簡單咧，其實個控制就越困難啦。我哋唔單止要將所有參加者嘅能力推到極限啊，仲要將佢哋想像力咧係發揮到極致。嚟緊咧，我哋 ViuTV 全新世代嘅競技遊戲綜藝咧，就色戒就會登場啦。勝負之間咧，就喺一色之間發生啊！嗱，一粒色咧就有6個面啊嘛，咁其實咧大家摘到嘅機會係均等，贏出嘅機會咧都係均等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不如請出咧呢幾位勢均力敵嘅玩家一齊出嚟先，包括有193、Ivy So、Jeremy、Rover 嘅 Jason、吳小燕同埋吳冰嘅，有請幾位。好，咁我哋可以嚟呢度先。歡迎晒我哋咁多位色戒嘅成員啊！咦，我 feel 到佢哋咧今日都好有一個團隊嘅氣勢啊，即係有一個 dress code 咧都襯得非常之好。大家係屬於咩類型嘅玩家咧？
我係亂玩型咯，亂玩型係啊，佢哋成日都好嬲我，因為我成日破壞啲遊戲規則啊，又亂咁玩咧，我係即係做咗公司咁多年咧，咩獎品都贏過咧，所以我唔係好稀罕啲獎品，我就亂咁玩咯。都似你本身嘅。係啊，佢哋成日都會咧嗰啲結盟咧嚟令到我唔輸啊。我係少少呢個智慧加幸運型啦。係啦，咁啊有少少唔認同喎，193。啲隊員好似唔認同。聽下你嘅描述先，淨係唔認同智慧嗰度咧，你可以繼續講之後啲嘢。呢個策略嚟嘅，俾大家吸引大家嚟睇啊嘛，睇下係咪真係有智慧啊嘛。咁所以靠少少好彩啦，咁就係非常之精彩啦。我哋我 feel 到大家都好謙虛，好 humble 啊。咪佢費事咁快劇透嘛，係咪先 ？Jason 啦，我係作為呢個 Rover 入邊最醒嗰位咧，我就係呢個交友型嘅。係啊，因為我係代表 Rover 嚟同咁多位前輩學點樣做綜藝嘅。親善大使型喎，你呢個只係。係啊，即係玩遊戲係表面嘅啫，實際係識朋友多啲。佢個類型係連類型啊，出招啦，唔少攬住一齊死型啊！佢哋冇劇透太多啦。係，我係嗰種好中意客戶嗰個類型嘅玩家。其實因為都真係啦，正如阿三爺所講，我哋入邊好多植入式嘅嘢啦。一有我哋就發癲㗎啦，最醒就係嗰啲時候啦。因為好似係試過有一集冇咧，大家都係求其玩嘅，真係。係啊。夏冰咧？我係呢一個正義型嘅玩家，我要永遠企喺正義嗰方。嚇咩啊？正一二型啊！咁幾好喎，即係同大家都唔同啦。你會永遠唔會違背良心做任何即係唔啱嘅嘢嘅，係咪咧？間唔中都會嘅，間唔中都會嘅，係。咁但係有咩計仔係可以令到可以贏得出啲遊戲咧？有冇咧？哇！真係好似冇喎，出茅招都贏唔到嘅時候都好難贏。係啊，唔係因為幾講運嘅，其實個 game 係因為係色仔啊嘛。係啊，呢個 game 其實呢個色界啊嘛，我哋叫做色就係我哋每次都成日會用擲色去決定一啲嘢，咁擲色就係運氣嚟噶嘛。所以都係你會描述係幾多？譬如話50% 運氣，50% 智慧，直情係好似娛樂圈咁樣啊！99% 係運氣嗰隻嚟。OK，好啊，唔該晒，再熱烈掌聲，多謝我哋色界嘅參賽者，密切留意佢哋嘅比賽表現啊 ！Thank you，Thank you，唔該晒。全國盛事全力參與第15屆全國運動會咧，將會喺 ViuTV 99台同埋 ViuTV 6 96台咧，由11月9日至到21日，由朝頭早到夜晚現場直播多項嘅精彩賽事㗎。而播出嘅總時數咧係超過150個鐘㗎，所以到時咧，我哋 ViuTV 全部人上下同埋香港嘅觀眾咧，將會一齊見證香港運動員精彩嘅 moment 㗎。除咗咧就係運動嘅主持同埋專業評審之外咧，咁啊其實咧我哋仲邀請咗咧我哋台嘅男女天團啦，包括 Mirror、Kola 同埋 Era 咧，會喺每晚嘅精華部分咧同大家見面，咁啊一齊咧見證各位運動員感動嘅時刻㗎喎。全國盛事，全城鼓舞。我哋除咗要感染呢一份呢就係喜悅同埋激情之外呢，我哋會將我哋呢份開心呢延續落去。喺下一年後，我哋 ViuTV 10週年嘅時間，我哋想將一份大禮、開心嘅大禮送俾全部嘅市民。冇錯，呢個節目呢，集結咗我哋全台嘅藝人啦，有綜藝啦、娛樂啦，各方面包羅萬有，一齊睇片，期待啊！Thank you 晒 Mirror 為我哋咧演出 Day Zero 同埋 Boss， 有請咁多位留步嘅。呢個時候咧，不如我哋請出今日出席嘅藝人朋友啦，亦都有我哋頭先陪住大家一齊參觀新廠嘅 ViuTV Family 啊！咁哋係包括阿科、娟姐、米魯迪、Alice、Ash、Yoyo、Sika、樂婷嚟到影合照。當然咧就唔少得我哋 ViuTV 嘅吉祥物啦，有生啤、生菜同埋生氣啊！佢哋咧咁好生養咧，應該下年繼續生大個 family 噶啦。哦，咁你又講得啱喎。因為今晚開始咧就係全民造星6首播嘅日子啦，你都知道啦，即係呢個節目咧，基本上每次播出咧都會掀起全城嘅熱話啦，觀眾亦都會好投入咁睇，睇完之後咧又真係可能會誕生好多新嘅偶像出嚟，所以真係可能會越生越多，我哋嘅 family 越嚟越壯大嘅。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都想借住大家嘅掌聲咧，邀請我哋管理層上台，有請香港電視娛樂有限公司主席 Viu 及電訊盈科媒體集團行政總裁李海怡女士。香港電視娛樂有限公司總經理鍾廣德先生，歡迎。好啦，我哋咧就係拍翻埋中間少少，企齊好，我哋不如咧一齊
望住台前方嘅位置，見到好多朋友都舉咗手機影相，同埋我哋中間都有大會嘅攝影師，我哋一齊咧就係影張合照先。OK， 不如咁啦，我哋轉頭倒數3、2、1一齊講 ViuTV 2026十分精彩好唔好啊？跟住再俾個手指公。OK， 預備3、2、1 ViuTV 2026十分精彩。喺2026年呢，就係 ViuTV 嘅10週年啦。咁我哋將會咧全力以赴，用破格嘅創意，全心去製作，同大家一齊歡度呢個咁有紀念價值嘅一年嘅。喺呢度再一次熱烈掌聲啦！多謝我哋今日嚟到嘅所有藝人、嘉賓朋友，以及係現場嘅所有觀眾啊！多謝你哋支持，多謝你參與我哋嘅節目巡禮，我哋希望下次再同大家見面。2026年一定會十分精彩，拜拜！拜拜！